總價300萬就可以喺珠海買一個大埋裝修嘅一個別墅，上下有3層。睇呢個花園同埋我哋1樓嘅面積就係130個方，大埋裝修俾你噶。呢度咧距離我哋萬達廣場咧開車就5分鐘嘅，交通嚟講都係非常之方便。旁邊就係學校同埋海鮮市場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個係218方嘅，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咧又達到330幾方嘅。咁1樓就做一個客廳嘅位置咧，非常之開闊嘅，呢個全部都係大埋裝修嘅，即見即所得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3樓嘅位置咧，你所見到即係所得嘅呢啲全部啲櫃，全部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呢一邊咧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嚟嘅，做得非常之大，嗰啲全部都幫你打好晒嘅，全部都係幫你整好晒噶。咁2樓就係有3個房間啦，呢度係主人房係最大嘅，咁呢度係我哋衣帽間嘅位置。咁呢一邊咧係我哋一個套間一個衛生間嚟嘅，做咗一個好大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嘅話係一個兒童房嚟嘅。嚟到呢個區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呢個係洗漱台，呢個係衛生間嚟嘅。咁呢邊咧就做一個客房嘅位置咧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對於呢一套係218方，上下3層，大埋裝修，總價大概係320萬左右，大埋裝修。有興趣可以私信我，睇嚟現場睇睇。